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我今日要開始介紹嘅係喺舊約聖經當中，我哋最唔熟嘅嗰啲嘅書卷，就叫做小先知書。小先知書一共有12卷，應該正確地叫呢係叫做12先知書。因為以往我哋成日話有大先知，就以賽亞、耶利米啊、以西結啊、但以理呢啲。咁唔通佢哋係叻啲、偉大啲咩？唔係，係因為佢哋篇幅長啲。以賽亞書有66卷，耶利米書有56章，然後以西結書有40幾章，哇，好長嘅。但係呢12小先知呢，就篇幅好短喎，有啲得1章、3章、4章、10幾章、8章咁。所以我哋嘅老師一早就教我哋唔好叫大小先知，應該叫做5卷係重要嘅先知書，然後12卷其實都同樣重要。原來每一位先知都係神親自呼召佢哋，揀選佢哋，將信息放在佢哋嘅心裏邊，叫佢哋起嚟為神說話。先知係咩意思啊？先知唔係話預言咁解，先知係企出嚟代表神講嘢。所以先知係神有話、有負擔、有異象賜咗俾佢哋，佢哋就勇敢地企出嚟，向君王指責，向外邦指責，你哋犯罪1次、3次、4次、5次，屢次嘅犯罪。佢哋勇敢嘅代表神宣告神嘅審判、神嘅信息，有時係安慰佢哋，叫佢哋回轉歸向神；有時係責備佢哋，神嘅刑罰要臨到你，神嘅審判而家就嚟啦。所以各位，讓我哋帶住一個期待嘅心嚟到讀12先知書。我希望用5堂就介紹晒12先知書。每次我哋揭聖經嘅時候，就發覺12先知書唔記得啲次序。咦，約珥書喺邊噶？拿鴻書喺邊噶？哈該書又喺邊噶？所以我教大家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就將12先知書嘅簡稱，大家都知道每一卷書有一個字代表個卷書嘅吓。何就何西阿書，以就約珥書，何以摩就係阿摩司書。咁如果你能夠將12先知書嗰個簡嘅字背咗佢出嚟，依照次序背呢，咁你就知道晒呢12卷書嘅前後次序啦。何以摩俄拿尼鴻哈番該亞瑪，我再讀一次吓。何以摩俄何西阿約珥阿摩司俄巴底亞，跟住呢就係拿尼鴻哈約拿書彌迦書拿鴻書拿尼鴻哈哈該書，然後最後4卷番該亞瑪、西番雅書、哈該書、撒迦利亞書，同埋最後嘅馬拉基書。所以請你背咗呢12個字，何以摩俄拿尼鴻哈番該亞瑪，咁你就熟晒呢12卷書嘅次序。今日首先我介紹嘅第一卷書就係何西阿書。何西阿呢個先知，佢有一個太太，但好可惜呢個太太係犯咗奸淫亂嘅罪，就離開咗何西阿。但神俾何西阿一個好艱巨嘅事，就佢要尋找佢嘅妻子，將佢贖翻嚟，要同佢再一次結合，用愛嚟到愛呢個淫亂嘅妻子。哇！我哋做男人嘅，哇！如果個太太有咩出軌，好興啊，火都嚟啊！哇！要點樣嚟處理佢？但係神叫何西阿，你愛你嘅太太，代表神
對嗰啲淫亂嘅以色列人，同樣用忠貞嘅用忠貞嘅愛嚟到去愛佢。所以何西阿書有14章，分做2個段落。頭3章係講呢個丈夫點樣用忠誠嘅愛佢淫亂嘅妻子，然後由第4章一路到14章再講呢個淫亂嘅以色列，神同樣用忠誠嘅愛嚟到去愛佢哋。原來神嘅愛真係好偉大，係無條件嘅，佢愛我哋每一個犯罪嘅人。所以何西阿英文名 Hosea， 約書亞 Joshua 同埋耶穌 Yasu 都係嘅音好似嘅，喺希伯來文裏邊都係話Yasu，何西阿又係Yasu，約書亞又係Yasu，耶穌又係Yasu，所以Yasu就係我哋嘅救主耶穌嘅名。所以今日有好多 Messianic Jew 信彌賽亞嘅猶太人，佢哋話我哋所信嘅就係Yasu，耶穌、約書亞、何西阿，所以呢個名係好寶貴嘅。何西阿書我想讀幾段嘅經文俾大家聽，都係好重要嘅。何西阿書第4章係呢卷書嘅重要篇章。第4章第6節嗰度咁講：我嘅民因無知識而滅亡，你要將你嘅知識，我必會係賜俾佢哋嘅。求你唔好再俾佢哋呢做祭司，你忘記咗佢哋，但我卻必不忘記你，我必不忘記我嘅兒女。神從來冇忘記我哋。然後就第6章嘅1至3節，來吧，我哋歸向耶和華，佢必醫治我哋，亦必醫治我哋。佢打傷咗我哋，佢必定會前果。過2日，佢就叫我哋能夠咧係甦醒。第3日，佢必叫我哋興起，我哋就得以喺佢面前得以存活。我要將認識耶和華嘅力量係加俾你哋，你哋務要認識耶和華。佢出現確如晨光，佢必臨到你哋，好似甘霖，好似滋潤屯地嘅春雨。所以你要認識耶和華，佢就臨到我哋，要醫治我哋，要叫我哋能夠好似甘霖雨露一樣滋潤大地。神好愛我哋，神願意將恩典加添俾我哋。然後最後我哋再睇一睇，就係第11章第4節。11章第4節嗰度話：我用慈繩愛索要牽引佢哋，我待佢哋好似人放鬆牛嘅兩腮夾板將糧食放喺佢哋面前。當牛用夾板夾住咧，佢係冇辦法食嘢嘅。咁個農夫咧就要放鬆佢嘅夾板，而且將啲草將啲糧食放喺個牛嘅面前，於是牛就可以得到糧食。各位，原來我哋嘅神都係用無比嘅愛嚟到愛我哋。好，第2卷書我要介紹嘅就係約珥書。約珥書呢就係話俾我哋聽，原來當蝗蟲出現嘅時候，所有綠色嘅植物會全部冇晒嘅。於是呢個就係約珥講道嘅一個起點。佢比喻當神要審判佢哋嘅時候，嗰個嘅狀況係好可怕嘅，因為神要審判，
有北方嘅軍隊會嚟攻擊猶大國。呢個可怕嘅日子未嚟到之前，你哋應該要悔改歸向耶和華。約珥就係咁樣話，耶和華嘅日子會嚟到，要小心啊！耶和華嘅日子就嚟到啦。所以約珥書雖然只係得3章啊，第1章係回顧耶和華嘅日子，第2、第3章係前瞻耶和華嘅日子。所以耶和華嘅日子就係約珥書最關鍵嘅字眼。我想讀一讀嘅就係約珥書第2章嘅第11節。約珥書第2章第11節嗰度係咁樣講嘅吓，佢話耶和華佢係照住佢嘅樣子嚟到去審判我哋，佢要耶和華嘅日子係大而可畏嘅，邊個能夠擔當得起呢？我哋必須要留意耶和華嘅日子要到，就審判嘅日子要到，邊個能夠擔當得起呢？記得我嘅老師都教我哋，每一卷先知書記住一節最重要嘅聖經啊，就係呢位先知佢信息嘅特色佢傳嘅信息嘅中心思想係乜嘢？如果每一卷書你都記得一節聖經，咁你就對12先知書能夠記到12節聖經，咁你就掌握呢位先知宣告信息嘅主題。求神都幫助我哋，讓我哋透過神自己嘅僕人俾我哋有提醒，讓我哋今日都仰望呢位信實施慈愛嘅神。冇錯，我哋都會軟弱，我哋都會時時有離開神，但係神必尋找我哋，我哋務要認識耶和華。而約珥先知就提醒我哋，耶和華嘅日子要嚟到，就審判嘅大日，我哋必須要警醒。願神賜福俾各位。